Charlene 喺度啦，究竟 Charlene 係做啲乜嘢，同埋會同我哋講啲咩咧？哇！我話俾你知，呢個非常之八卦同非常之 juicy 嘅。如果你對嗰啲咩富豪飯局啊，或者對相睇啊，或者識男仔識女仔有啲興趣嘅話咧，就千祈唔好離開。我係一個等錢使嘅 model 仔咁樣啦，咁我就有個大師姐 model 姐姐咁樣，佢就話：喂，我哋咧佢唔係話富豪飯局，佢係話。做完嘢，我哋一齊啊慶功食飯啦！你順便應該話我係 make sure 女仔係高質素咯，但係男仔咧我就比較寬鬆啲嘅。即係首先我唔係淫媒啦，我淨係介紹出嚟俾大家認識食飯啫。你之後交個朋友係啦，你即刻 one night stand 又好，你第二日結婚又好，你做 friend 又好咧，我都唔參與。佢本身有2條女嘅，即係但係唔係包養嗰啲咯，即係見一次可能俾1萬至3萬，視乎佢心情而定咯。我飲下酒個女拖住手，拖住佢入廁所閂埋門咁樣，係啦，冇中出，淨係含啫。